話說今日就出呢一張歌碼啦，咁其實琴日咧我 send 咗個 post 出嚟嘅時候都知係一定係歌碼噶啦，咁一定係歌碼噶啦，冇可能唔係歌碼噶啦，都影埋佢額頭出嚟咯，係咯，係啦，咁咧呢一張卡咧，我第一個反應咧就係OK，第二個反應咧睇埋落去咧就哇係呢一張卡，我相信可以被譽為係呢一隻 game 入邊最勁嘅角色嚟嘅，係。即係唔係講笑，我即刻睇下啦，佢嗰個隊長技能嗰度啦，就係魔之令或者呢一個恐怖嘅征服者類別啦，氣力值加3啦，3為200% up 啦，咁就大家睇落去就係加200幾，嗰20%去到邊啦，其實都冇乜所謂嘅，基本上係啊，呢一張卡勁嘅地方係喺佢嗰個被動技能嗰度，係啦。咁就佢個被動技能入邊咧，咁啊自己登場嘅時候，自己隊伍以外，除自己以外有呢個魔之力或者呢個恐怖征服者類別嘅角色嘅時候咧，就可以發動呢個登場動畫4回合內啊，回避40% up 啊，咁就其實都唔係好重要，係啦，下邊嗰度先嚟了，基本效果氣力值加5啊。咁就攻防333% up 啊，咁啊好彩佢有個氣力值加5啊，咁點解？其實因為我見到其實呢一張卡咧，佢嗰啲拎咧都同其他卡唔係拎得幾好啊，除非你真係抌佢落反派嗰度噶啦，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咁就會有啲怪怪地啊，會心啊、迴避同埋減傷33% up， 回合結束嘅時候自己生命值15% up， 簡直係簡直係將動畫入邊嘅歌碼拉咗出嚟，係。戰鬥中啊，自己受到3次攻擊前啊，咁就減傷66% up 啊，佢係加埋前邊嗰個基本效果咧係有99% 嘅，咁呢一個99% 嘅減傷其實真係好屈，即係你成日食到1%，咁啊除非對面真係超級大力啦，或者呢一張卡係超弱啦，如果唔係嘅話咧，理論上呢一張卡係無敵嘅喎，擺落 slot 嗰度係。咁啊，當然啦，大家要數清楚啦。咁如果前面係打得4嘢嘅話，就要留意下啦。但係不過都唔緊要嘅，因為呢一張卡受到攻擊嘅時候咧，防禦到200% up 啦。咁啊，受到攻擊或者成功迴避敵人攻擊後啊，該回合氣力值再加5啊，係啦，咁就已經係加咗氣力值10㗎。如果係包埋前面嗰個基本效果嘅話，咁就攻擊力就200% up，咁啊超高機率啊發動呢個必殺技70% 發動啦。咁就每當回合開始嘅時候，呢一張卡啊，攻防就會加到150% 啊，同埋呢一個高機率即係有成30% 啊，加呢個氣力值加1，同埋呢一個 attack 啊100% up 啊。咁其實呢個位係好癲嘅。點樣癲法咧？咁其實如果大家平時會計開一啲，例如我出必殺技嘅時候，咁就會加攻加防技咁樣，就會即係其實加攻加防咧就30% 啊嘛，即係你要打5嘅先會加到150個。然而呢一張卡純粹係登場嘅時候就會有150% up 嘅，係啊，攻防真係我覺得刀狂啲卡越出越瘋狂，唔係講笑，有99% 減傷，然之後每個回合可以貼攻防150%，咁就回合開始嘅時候，處於第2順位嘅話，呢一張卡就會防禦333% up 喎。咁其實點樣嚟嘅咧？呢個第2順位就係話你第一回合咧，你擺佢落 slot 1，然之後第2次登場嘅時候，呢一張卡就會由 slot 1推落去 slot 2嘅，咁就呢一張卡就會直接加呢個333% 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就呢張歌碼其實真係有啲屈，唔係講笑。咁如果做對比嘅話咧，拎呢個7週年嘅雙人超4啦，咁咧雙人超4咧就要打幾多嘢咧？就好似每打一嘢就會加50% 嘅，咁佢要打成3嘢，連擊3次必殺嘅咧，先至會加到150% 嘅。可能你話喂唔係喎，佢連擊好多次嘅喎，咁佢之後咧其實就係有機會打1兩嘢嘅啫。咁所以咧呢一張卡係其實係有一個穩定性喺度啊，不停係咁加150% 啦，同埋係有機會攻擊力再加100% 嘅，係啦。咁呢一張卡真係有啲過分，我覺得係會唔會做壞咗咧？因為我喺度諗緊11週年究竟會出啲咩卡咧？係咯，同埋聖誕節會出啲咩 LR 卡咧？既然歌碼已經咁勁，其實我相信歌碼如果你擺喺聖誕檔期嘅話，會更加屈。但 anyway 啦，其實大家如果想抽呢一張卡嘅話，最主要就係拎700零石就抽得到噶啦。即係保底啦，係啦，保底可以換 con， 即係用 con 去換啦。咁基本上冇乜問題嘅。呢一張卡，我覺得其實每個玩家應該要收一張。真，因為佢係魔之力啊嘛，魔之力其實可以近排超4悟空都可以加到落去嘅。咁睇下呢一張卡嗰個必殺技同超必殺技啦。
咁啊睇下超必殺技先，一回合內大風提升呢一個攻擊同埋對對手造成全體嘅超極大 dam 啊，咁就係 map 炮嚟嘅呢一招，咁就有好有唔好啦。如果你打呢一個複製嘅呢個超四 Gogeta 嘅話咧，咁你就有機會下個回合俾佢 KO 翻嘅。但係不過咧，就你可能你要睇住自己啦，係啦，咁可能就係揸出必殺技啦，打一個正體咧就冇事，但係打其他關卡咧都幾重要嘅，個超必殺技係。咁必殺技方面咧就係對目標造成呢一個極大傷害啦，2回合內隊友防禦提升20% 啦，係啦，咁呢一張卡亦都係一個輔助嚟噶啦，我覺得好屈。喂，其實 OK 喎呢一張卡。係咯，咁其實可能係將呢一個加攻加防抌咗落去呢個被動技能嗰度，係咯，都 OK 嘅，係啦，咁就睇佢打幾多次先，係啦，咁就俾人打嘅話咧，就可以超高機率 70% 發動必殺技，咁就其實本身呢一張卡就擺落 slot 1度嘅，係啦 slot 1，咁住咧佢嗰個咧路嗰度咧就應該係開呢個主連啦，係啦，副回使唔使咧？其實都 OK 嘅副回係咯，其實嗰個回避率嗰度都覺得唔係好需要，係呢張卡都唔需要回避，呢張卡硬阿媽都唔得，99% 減傷係啦。咁呢一張卡咧就有一個主動技能叫巨大化啦，咁就俾人打嘅時候或者成功回避敵人攻擊嘅話咧，咁就下個呢一個攻擊階段咧可以發動啦，就係一回合裏邊咧巨大化嘅，咁巨大化咧就唔係立亂用嘅，通常都係打最尾嘅時候先會用啦呢一個。咁就佢有主動技能嘅，就係進入攻擊回合即刻發動啦。咁暫時令到呢個攻擊力提升呢個333，3333%喎。唔好意思，係3333嘅。屈機，我覺得好屈，唔係講笑。基本效果攻擊力333% up 係啦，咁就會深度33% up 係啦。咁就拎氣珠嘅時候，每粒珠就再加多3，即係一粒氣珠係會加4氣嘅，係啦。就有呢一個全屬性造成呢一個傷害，係啦。咁即係唔使你屬性打落去一定係有效嘅。OK， 必殺技方面，超大幅度提升攻擊力，係啦，破壞性傷害。咁呢一張卡如果係以一個黃幣嚟講，我覺得真係 over 晒。咁其實基本上，我覺得其實佢係可以擺落去呢個 Dokkan Fest 度出嘅呢一張卡係，但係不過就佢出咗喺度啦。真係唔知，唔係好明點解會咁樣發生啲咁樣嘅事。呢張卡好屈，係啦，咁啊睇下啦。拎方面咧，咁其實佢嗰個被動技能已經唔係好再需要有拎。其實你同普通一啲卡去拎嘅話，一定係有呢個超擊戰同埋呢個傳說之力㗎啦，都冇分別嘅基本上係啦。咁就類別方面咧，就佢有魔之力啦，有魔之力嘅話咧，實在太好啦。咁可以用超四悟空去做隊長啦，或者其實用翻佢自己做隊長都得㗎，基本上係因為呢一張卡太勁啦，勁到一個位就係已經係唔係好需要理會啲隊員呢樣嘢。係咁當然啦，咁有朋友咧建議睇完呢一張卡嘅時候，第一時間就留言啦。係啦，有本事你就抽翻隻翻嚟，然後呢個打50場，係啦，我係會抽佢翻嚟嘅，放心啦。咁我相信我免費係會抽得中嘅，應該有28張券嘅，冇事嘅，係啦。咁如果有朋友唔知咩叫50層嘅咧，就係呢一個呢一個激戰祭典啊，係啦。咁咧我亦都相信到時佢有機會咧就出一個激戰祭典，係要大家用呢一張卡去打嘅，係啦。咁嗱，即係點講咧？都其實咧都諗到嘅，咁所以我就會諗到呢一隊翻嚟啦。建基於我係一定會有呢一張歌碼啊嘛，係啦。咁所以我就砌咗呢一隊。咁大家可能話，喂，好似有啲即係有啲點講咧？好奇怪，點解會咁樣砌嘅咧？係咯。咁其實咧就呢一張歌碼咧，佢嗰個被動技能咧，其實堆堆砌砌咧，其實係勁過呢一張布羅利嘅，一定係勁過布羅利噶啦。咁布羅利其實都可以疊到，其實單睇布羅利 KO 對手嘅話咧，咁其實呢張歌碼咧都係可以單睇咧 KO 呢一個激戰祭典嘅。咁所以如果真係即係激戰祭典要大家用呢隻歌碼
嘅時候應該點玩咧？咁其實基本上咧，哥馬就 slot 1啦，跟住其實呢一隊入邊咧，阿吳範啦，即係呢個 GLR 啦，跟住就呢個技 LR 吳範啦，同埋呢一個古羅里奧，係啊，古羅里奧咧，咁同埋呢一個笛子魔童咧，其實呢堆咧係可以擺落去 slot 3嘅，唔係喎，笛子魔童同埋細路吳範嘅話係可以擺落 slot 2嘅，咁呢一個超四悟空咧都係擺落 slot 2啦，咁就哥馬就擺落 slot 1啦，係啦，咁就如此類推啦，嗰個slot 係咁樣擺嘅，係啦，咁就基本上係可以冇腦咁樣去過呢個激戰祭典，咁樣睇下之後佢會唔會真係有啲咩會再出啦，再 update 翻俾大家知啦，係啦，咁基本上哥馬呢一張卡如果唔打激戰祭典嘅話咧，咁就都係加翻落去一啲反派度啦，咁亦都係可以砌到一啲好魔幻嘅隊出嚟啦，係啦。咁之前嘅呢啲但係其實真係冇乜必要加翻之前嗰啲卡落去噶啦。其實純粹你擺落去是但塞嘅話都玩到嘅呢一張卡係。咁就呢一張卡嘅優點咧，就真係點講好咧？呢一張卡嘅優點咧就係夠晒硬啦。係啦，99% 減傷啦，但係要數翻啦。如果俾人打第4次嘅話咧，就睇下個防禦係點樣計啦，係咯。咁其實如果你過咗幾個回合之後，防禦都硬到阿媽都唔認得嘅時候，你都唔係好話需要再理會嗰個減傷99% 嘅啦，係啦。咁就佢嗰個唔好嘅地方咧，就係佢條 link 啦，係咯。咁就其實如果拎一啲超系角色嘅話咧，淨係都係得呢一個超擊戰同埋傳說之力啦，咁其他嘢都冇乜噶啦。但係不過如果你拎一啲反派啊，例如呢個肥布歐啊，就有呢個魔術師啦，跟住就如果你係拎呢一個獸布歐嘅話咧，就有呢個大魔王角色，如此類推嘅，咁就可以砌到一堆拎比較好咯。但其實現階段睇呢一張卡單睇出場都冇乜問題噶啦，佢自己都可以加到10皮俾自己，係咯。咁就呢一張卡係好值得大家去收一張嚟玩啦，係咯。咁就唔需要話收到彩星嘅，因為基本上咧點講好咧？我哋揾朋友嗰隻嚟玩彩星就 OK 噶啦，係啦。咁就係咯，今次呢條片就嚟到呢一度啦，係啦。咁祝大家可以抽得中呢一隻哥馬啦，我都想要一隻哥馬翻屋企玩下。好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